各位，我做緊一個實驗，呢個係士多啤梨嘅百力滋喎。我用隻手咧揸住佢，亂一亂佢咧，等個香味更加容易揮發出嚟。睇下幾耐可以吸引到啲雀鳥嚟食佢。嗱，我而家亂咗，其實由頭到尾都成分鐘噶啦。好，倒佢嚟。我個人咧揸隻包裝就聞得到，但係雀咧，我懷疑佢喺個天度飛咧，都有辦法聞得到嘅。喺呢堆嘢度行遠少少，睇佢幾時察覺到。呢個嘢有啊！帶啲細路嚟游水呢個位置，暫時仲未有，過咗半分鐘。而家佢冇牙咗，冇摘咗我啲食物啦。暫時仲未有雀鳥察覺到啊！我抌咗包裝紙先。分幾鐘㗎喇喎！呢啲咧Home Depot掟返嚟啲泥嘅，啲沙石、衫菌，返嚟睇睇先。有可能因為啲雀都未出動喎。好，返嚟，嗰啲百力滋仲喺度。好，停一停機先，停一停機，外邊再睇下先。有嘅時先開機影都未遲咧。